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溫哥華專業地產顧問潘思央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2日前出嘅一個新嘅退稅優惠俾大家，就係一個叫做 First Time Home Buyer 嘅 GST rebate。咁呢個咧係2日前政府 announce 嘅。咁點解我想拍呢條片咧？就因為咧好多客人都問我，其實佢哋 qual 唔 qualify，因為好多都之前買咗condo pre-sale 啊、townhouse pre-sale 啊。咁可能佢哋好希望可以攞到呢個優惠啦，因為其實嗰個銀碼都唔細嘅，因為係 GST 5% 啦。如果你買嗰層樓咧係100萬樓下咧，所有嘅 GST 即係可能係5萬蚊啦。如果你100萬嘅話，咁你就可以全部退稅嘅。咁如果係100萬至到150萬之間咧，就係有個 partial 嘅 rebate。咁但係呢個 rebate 咧，其實係你點樣都要俾咗出嚟先嘅。即係成交嘅時候，你俾咗呢個稅之後先申請翻，因為佢有啲 criteria 要大家去 fulfill，譬如你係要18歲以上啦，或者你係要係公民啊或者居民等等。咁同埋咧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個時間上啦，個 contract 咧其實要喺5月27號2025年開始之後先會可以benefit 到 from 呢一個 GST rebate 嘅。咁所以好多客之前買落嗰啲咧，其實有少少失望啦，因為佢哋以為得，但係我就同佢講啦，其實唔可以即係倒翻錢去申請呢個 rebate 嘅，咁只係一個5月27號之後買嘅 condo 啦嘅 pre-sale 啦，先至可以係退到稅嘅。咁所以我想 send 呢個 message 俾大家 clarify 翻。咁如果大家係諗緊買 pre-sale 咧，其實真係會慳翻好多，因為起碼係5萬蚊啦。如果你買100萬，咁如果你買70萬，咁都成3萬5蚊啦，都唔少啊。咁所以其實係對 first time home buyer 嚟講係好好嘅幫助嚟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問題咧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